拜拜。好味啊，好味啊！除咗體積最大之外啊，味道都入到健力士大全咧。哎呀，好飽啊！喂啊，個超級無敵豆沙包咁巨型，你真係中意食晒落肚啊！哎呀，好辛苦啊，張住個肚喐唔到啊！你咁樣梗係喐唔到啦，將咁大個包食晒落肚噃，你個胃都算好嘢啦！你睇下你脹到成個波咁啊，仲要碌嚟碌去添啊！不過添啊，咪住唔好啊唔好啊，咁樣唔得噶，部機唔可以用住啊！喂，你唔好學呀，你去酒樓發生好大件事噶喂！係咪咧，大雄？我都叫咗你唔好去噶啦，你又唔聽我講。咁啊，就係豪華團咁樣啦。唔好啊，大雄，唔好啊！冇事嘅，冇事嘅，唔使擔心啊，哆啦 A 夢，今次會好順利噶啦。我唔理你咁多噶，到時如果真係出咗事咧，你唔好搵我幫手啊！我都講過噶啦，你又唔信，呢部機係好難調整得啱噶。我明白啦，只要程度輕啲，咁想要嘅願望咧就會成真噶啦。喂，你實現咗願望啦，唔該你快啲將部願望機放翻入我百寶袋度啊！仲有咩事啊？你就係咁搞部機，如果真係出咗事，我唔會理噶。係啊，我都有啲擔心，我呢個難度咁高嘅願望，唔知會點實現啊！咪問我啊，我唔會理你。哆啦 A 夢啊，你個肚真係好脹啊！喂，唔好搞我，唔好搞，你想做乜嘢啊？係啊，我想借部時光電視機啫。哎呀，唔好立亂搞我百寶袋好唔好啊？最衰個肚脹到好似個波咁啦，想阻止大雄啊，搞我啲嘢都唔得掂啊！激死我，激死我！好啦，而家等我睇下聽日會點先。喂啊！哎呀，弊啦，咁大件事你點算好咧？我已經講過好多次噶啦，呢部機啊好難調校，你搞唔掂噶啦。我唔理你咁多啊！